今日冇上線，咁我哋就去打呢個嗰個叫咩呢個咁由於 RGB 佢而家喺度食緊飯啦，所以佢如果佢食完飯打畀我咧，佢就會上線，佢應該有上線㗎喇。唔妨講畀大家聽啦，我同 RGB 咧玩呢隻 game 咧玩咗好耐，玩咗幾日啦，發現都幾好玩，咁就索性推薦出嚟嘅。即係如果你有架飛機當係咁樣啦，你又撳黃色粒仔撳咗落去之後咧，你唔使理嗰個 start engines 嘅，你直接拉嗰個條就得㗎啦。然後你如果想賺錢咧，就撳呢個 jobs 呢個，跟住咧，你如果撳呢個 cargo 或者passengers 咧，都有錢收嘅，但係我最建議就係撳 passengers 呢個。咁你撳咗 passengers 之後，佢咧就會叫你去嗰個指定嘅位嘅，即係紅色嗰個位嗰度。以免有啲觀眾聽唔明白啊，我哋講多次，即係如果架飛機教咩？架飛機有唐氏綜合症喺度搞機，以免咁多位聽唔到我哋再嚟多次。你首先要開架飛機，咁你開架飛機就撳呢度，然後你又撳呢粒掣。咁如果你想升佢嘅速度咧，你就撳落去，即係咁樣，咁樣升晒佢。然後咧你就撳啱啱嗰粒掣得㗎啦。嗱，然後又撳呢個，咁我就用呢個啦，因為呢隻機係冇得載人嘅，唔係喎，睇下有冇得載人嘅。OK 係冇嘅。嗱，首先咧，如果你撳咗嗰啲工作之後咧，你又要過去揾個倉庫。咁個倉庫咧就會即係啱啱如果有觀眾見到嘅話咧，呢隻 Dash 8Q48嗰架咧，就係每一單可以賺到3萬蚊嘅。然後呢部400幾 knots 啦，但佢可以飛到好遠，佢可以改到500幾嘅好似。然後啲工咧，佢啲錢唔穩定，你多客啲飛機載得多客咧，佢就會畀多客㗎。我哋而家一路送住貨，一路等RGB 過嚟。咁樣 RGB 陣間佢食完飯咁就叫佢打過嚟先。跟住你攞完貨之後咧，佢就會講個目標地畀你聽㗎。以防咁多位觀眾唔知道啊，佢呢個係可以你鏟落去地面，佢係唔會有任何爆炸成分㗎，唔係嗰啲假嘅。但係你如果跌咗落海度咧，佢就會墜機嘅。咁我陣間 free drive 一下，跟住畀大家睇下。
呢隻 game landing 係廢嘅，所以就好似啱啱 landing 啦。然後呢條片就到呢度，拜拜。